響濕水欖核嗰期啊，我講咗句黃種腳嘅不消題。咁老一輩嘅朋友聽咗呢，可能會勾起啲親切嘅回憶。而一啲年輕朋友啊，就可能話：喂，咁嘅講法啊，我冇乜聽過嘅咁。咁我覺得咧，呢個講法啊，有好多歷史沉澱，所以咧呢期就特別講下呢句黃種腳不消題。先講下嗰隻黃種腳啊嗱，黃種腳就係水腫腳，營養不良就會水腫。舊社會啊，好多人水腫，黃泡揼熟，兩隻腳咧好似兩個大水桶，行起路嚟咧都好似抬唔起隻腳咁嘅。咁所以廣府話咧就有黃種腳不消題呢個咁嘅講法，意思就係啊，好似啲水腫腳咁樣抬唔起嚟。不過咧，廣府人嘅語言天分啊，真係好使得。舊時咧冇乜人特別去進修過咩修辭學，但係運用起修辭方法嚟啊，就純熟到極。嗱，呢個短句黃種腳不消題啊，裏邊嗰個題字就係一個相關語。咁電視機前邊啊，嗰啲中學生，你哋記得相關係咩意思嘛？陳望道嗰本修辭學法範係咁講，相關是用一個語詞同時關顧着兩種不同事物的修辭方式，佢係咁講嘅。咁黃種腳不消題啊，就係用個提字同時關顧住用力提起同埋用嘴提到呢兩件事。佢好似係話兩隻腳提唔起，實際啊係話有啲事咧真係唔提好過提咯。咁嗱，睇睇人哋點樣用呢句黃種腳不消題啊！阿婆婆，你哋舊時點樣扮靚噶？我哋嗰陣時唔扮靚噶，扮靚啊會受批評噶。咁你嗰時想唔想扮靚噶？有冇自己偷偷地扮靚先？有啲事真係黃種腳不消題咯。其實啊，邊個後生女仔唔想扮靚噶？即係響一個特殊嘅社會氛圍底下，想扮唔敢扮嘅啫。我諗啊，電視機前嘅好多老太太聽到句黃種腳不消題啊，一定都好明白呢個短劇裏邊嗰位婆婆嘅心思，甚至會同病相憐嘅。係啊，我哋會有好多嘅青春回憶，我哋仲有好多青春年代嘅遺憾，係而家嘅後生仔女唔容易明白噶。好啦，呢啲都係俱往矣啦。而家提倡以人為本，就等嗰啲不消題嘅往事化煙吧啦。老張，你話今日請我哋去食大閘蟹噶，幾時起程啊？大閘蟹？呢件事就黃種腳不消題咯。咩黃種腳不消題啊？係你話喺股市賺咗錢，要請翻餐賀一賀噶。今日股市大跌，蝕咗好多錢，依家我就做緊大閘蟹啦。係啦，有啲朋友話廣府話啦，真係好生動啊，好似咧勝過普通話咁噃。咁我認為咧，話就唔能夠咁講嘅。我哋張揚廣府方言文化，唔使貶低人哋啊。世界係多元嘅，方言有方言嘅出色，普通話咧亦有普通話嘅精彩。同樣講到有啲事唔好提啦，咁呢一層意思啊，用普通話寫嘅一個詩謎啊，就非常非常精彩啦。嗱，你睇下，係咁樣寫嘅：少小時，六鬢婆娑，自歸郎手，清笑黃多。受盡了多少折磨，歷盡了多少風波。
莫提起，提起來，情淚灑江河。成首詩啊，係個大嬸喺度嘆命，但係其實句句都係貼住嗰條撐船嘅竹篙嚟寫嘅，謎底就正係嗰條竹篙。你睇，用普通話唔係另有精彩咩？啊，邊個想問啊？作者係邊個係嘛？佢叫做蘇曼殊，廣東人嚟嘅。今日嘅越講越過癮呢，就講到呢度啦。下一期食夜粥記住收睇啊！